大家好，歡迎觀眾朋友收睇肥師奶食住行嘅 YouTube 頻道。肥師奶呢今日嚟咗鑽石山荷里活廣場嘅聘珍樓飲午茶喎。我哋今日睇下食咩先。咁啊，呢張呢係美食薈萃啦。咁呢佢嘅點心點樣計嘅呢？就係茶錢呢就18蚊，要加一服務費嘅。中點呢就37蚊，大點42蚊，全點呢75蚊。我哋呢就叫咗一個嘅北京水餃子，一碗嘅係37蚊。咁啊，佢呢張嘅點心紙呢都係由37蚊起啊，到呢最貴嘅160蚊。嘅點心紙有咩食先？咁呢分別有蒸點啦、炸點啦、焗點啦、廚點啦、粥麵啦，同埋嗰個嘅味點、甜點同埋腸粉嘅。咁咧，我哋叫咗咧就係嗰個嘅上湯鮮竹卷啦，3件啦，咁啊38蚊。跟住蜜汁叉燒包啦，38蚊，同埋咧蟲草花棉花雞咧43蚊，仲有一個碧綠鮮蝦腸粉47蚊，阿媽最愛啊！咁啊，睇咗咁多樣嘢咧，咁啊最重要咧係嗰個嘅茶錢。頭先講咗啦，就每位18蚊啦。咁啊 XO 醬咧，佢一嚟咧就嚟咗一碟嘅，就係20蚊。咁咪係咁嘅樣嘅。咁啊，佢 XO 醬咧有辣椒啦，嗰個嘅蝦米啦，同埋嗰個嘅江鹽柱絲啊。咁咧佢全味部咧粥粉麵咧供應嘅時間咧就星期一至五早上咧同埋6日假期咧，分別係早上11點半後同埋早上11點後。咁咧佢呢間集團咧標榜嘅粵菜咧係唔加味精同埋人造色素㗎。好，我哋叫咗先，即刻俾咗佢先嚇。飲茶嘅點心紙呢，就係頭先嗰2張啦，咁佢仲有其他啲套餐嘅，咁呢啲呢，就比較貴少少啦，由988蚊起啊，到1480蚊啊，呢啲套餐嚇。最平呢都係488蚊啊，鮑魚燕窩套餐，咁啊就每位計嘅，要2位起啊，呢啲冚唪都嚇。咁啊，仲有呢張呢。嗰啲都係套餐嚟嘅，8位套餐啦，係啊，6位套餐、4位套餐啊，呢個就係大家可以慢慢睇啦。呢張嘅紙呢，分別有龍躉靚湯套餐啦、扁皮鴨珍珠蠔套餐同埋鮑魚龍躉套餐嘅，4至6位用嘅，大家亦都可以慢慢睇啦。點菜單啦嚇。咁啊，睇下裏邊有咩食，咁啊都比較係啲鮑參翅肚嚟嘅，比較貴少少嚇呢啲。咁啊，大家有興趣亦都可以慢慢睇啦，影一影俾大家睇下。咁啊，今日呢，我哋呢就食點心算啦，呢啲呢就唔叫啦，同埋呢都係貴少少嚇。而家中午呢，我哋唔食呢啲，咁啊佢嘅餐唔使啦，唔該你，係啊，咁啊招牌骨咧佢有手嗌啊，咁啊佢呢個咧套餐咧有煲即係煲仔啦嚇，咁啊同埋精選小菜啦嚇，都係影影俾大家睇。咁咧都有啲素食喺度喎嚇。呢半呢我就唔點啦。咁啊，佢嘅餐牌唔係好多嚇，唔算多啊。咁啊得頭先個點心紙咧，都係頭先呢1-2張嘅啫。咁我哋就等食啦。而家龍蝦半隻118，海上鮮288啊，清蒸同埋煎封都得。張呢係本店推薦菜啊。咁啊，大家慢慢睇啦。
啲台布啊、地方咧都係非常之乾淨企理㗎。呢間聘真樓嚇，咁呢度咧都係比較咧係嘈吵少少啊。個裝修咧都係好有少少嘅特色啊嚇，睇落都係好清雅嚇，同埋咧係都幾舒服啊嚇。我咧有照舊係叫做菊花茶，咁菊花茶咧都我啱飲過咧，都幾順滑，同埋菊花咧都幾出嘅。身體健康。呢個菊花茶咧都係好順滑，好香菊花，唔錯。水滾又茶靚，好熱啊，係嘛？啲水都好熱啊，嗬。係啊，掹入頭啦又。北京水餃咧就嚟咗啦，咁就37蚊嘅水餃，睇下有幾多粒。哇，都中挺㗎嚇，佢做得個 size 係啦，咁都幾靚仔嚇，啲皮咧都好薄嘅，咁1粒、2粒、3、4、5、6粒啊，佢有都 OK 喎，抵食喎呢個都。咁點埋嗰兜嘅 XO 醬咧就更加正啊呢個嚇。呢個嘅鮮蝦腸啊，鮮蝦腸都到咗啦，都幾靚喎呢個鮮蝦腸嚇。都薄皮晶瑩嘅個皮咯。好薄皮係咪啊？好晶瑩啊，係啊。咁佢有3條啦，都係嚇。咁47蚊都 OK 喎，碧綠喎，真係佢名叫碧綠鮮蝦腸。好，俾阿媽先。鮮蝦腸咧，個蝦咧，阿媽做評判下，睇下彈唔彈牙，爽唔爽口啊？係啊，裏邊係咪好多菜咧？你睇下。係啊，裏邊都原隻蝦咯，呢隻係啊，同埋有啲西生菜喺度啊。呢個鮮蝦腸咧，啲皮咧就係好薄啊，係啊，皮好薄，同埋咧有啲菜啦。嗰啲蝦咧，其實咧就係非常之新鮮，好爽啊嚇！呢個蝦係啊，睇唔到好晶瑩嘅，好新鮮，值得推薦呢個鮮蝦腸。咁咧叉燒包咧到咗啦，叉燒包咧外表咧都蒸得幾靚啊，爆開晒啊，正正常常咁樣嚇。通常叉燒包咧都係中佢咧已經收貨㗎啦，係。北京水餃咧就嗰啲蝦咧就都好多嚇，係啊，同埋咧有啲菜咧去點綴下。啲蝦咧都係頭先咧食嗰啲蝦咧係好爽，但睇下係咪同嗰啲蝦咧一模一樣。咁咧配埋呢個 XO 醬啊，少少辣辣地，非常之正啊！呢個咧松祖花雞雜鮮竹卷咧都到咗啦，都唔錯喎，都幾靚喎嚇。松祖花咧就唔係話好多嚇，表面咧有幾條嘅。咁啲雞雜咧睇落蒸得都幾滑啊嚇，望落去咧都幾滑。咁嗰個棉花咧即係細細嚿啦，都幾好噶，都賣相都唔錯咁樣。咁嗰個鮮竹卷咧亦都到咗啦，呢個咧應該係睇落嘅新鮮嘅鮮竹卷啊。咁有3條嘅，咁要試下啦。外表都幾靚喎，我覺得嚇。因為新鮮嘅冇炸過嗰啲腐皮咧，包嗰啲鮮竹卷啦，我覺得咧特別好味啊！試下呢個叉燒包先，叉燒包咧都比一般嘅叉燒包咧啲醬咧冇咁稀啊，咁樣係啊！再睇下呢個啲醬啲餡咧都係比較多少少喎，比較多叉燒喎，呢度裏邊啲餡都幾多叉燒嚇，試下先。叉燒包咧都試過啦，個裏邊啲醬咧唔係話好甜啊，啱我食啊，呢個都唔錯啊！睇下呢個棉花雞先，啲雞咧全部咧都係即係冇肥膏啊，好嫩啊，睇落都。試埋一嚿棉花。棉花雞咧，啲雞咧就非常之滑啊，個味道咧就適中，又唔鹹啊，咁又唔淡，咁有啲味啊。棉花咧都係好軟綿啊，蒸得咧係好夠火候啊。咁呢個棉花
呢個棉花雞咧都值得推薦，價錢咧43蚊，都可以接受啦。咁你要試下呢個鮮竹卷先。鮮竹卷咧，個湯咧都幾清嘅，有啲菜啦嚇。咁啊，鮮竹卷咧睇下有咩響度先嚇。鮮竹卷咧通常咧都係有啲蝦啊響度嘅，有啲芹菜啊響度嘅。睇下呢個先，同埋咧有啲豬肉啊。睇下先，係啦，嗰個腐皮咧就係好薄啊，應該係新鮮嘅腐皮啦。係咯，有啲芹菜啦，有啲蝦啦，有啲豬肉啦，試下先。鮮竹卷咧，大王啊，好讚佢喎！大王，你覺得點啊？呢個鮮竹卷，聽下你講嘢先。我覺得佢應該係豬肉同埋蝦肉搞埋嘅，好彈口爽口，好值得食呢個。值得食係嘛？係啊。咁啊，鮮竹卷咧就我覺得好欣賞，即係新鮮腐皮做噶啦嚇。咁啊，嗰啲蝦都新鮮啦。咁啊，啲豬肉咧唔會話用好多嘅肥豬肉啊，係都係啲瘦肉，所以食落去咧都有啲彈牙爽口，同埋咧係嗰個少少實淨嘅嗰種嘅感覺。咁咧呢一個咧都值得推介嘅呢個。38蚊嚟講咧，都係呢間聘珍樓嚟講咧，都係可以值得推薦食啦。總結下呢間鑽石山荷里活聘珍樓嘅食品啦。咁啊，佢就標榜唔用味精同埋人造色素。咁咧，佢嘅味道咧，首先講佢全部嘅食品嘅味道咧都唔鹹嘅，但係都有味嘅嚇。咁啊，即係啱每一個人嘅口味啦，我相信都。咁啊，呢個推薦呢就係嗰個嘅松草花棉花雞啦，啲雞好滑啦。咁啊，跟住鮮竹卷呢係都好食啊。啲鮮竹卷做得好好，咁嗰啲餡咧又多啦，有蝦有豬肉啊，同埋啲瘦肉居多嘅，咁都好食。蝦腸咧都係特別推薦啦，蝦腸咧必點啊！啲蝦咧係好爽啊，好新鮮嚇，好彈，咁都非常之好食。咁至於嗰個嘅北京水餃咧，個料咧我自己覺得咧係同呢個嘅鮮竹卷差唔多，咁都係好食嘅。咁至於嗰個叉燒包，我自己咧都覺得係推薦嘅。個叉燒咧比較多嚇，嗰啲叉燒醬咧亦都唔係話係好甜嗰隻。咁總括佢啲食品咧，聘珍樓出品嘅食品咧都有一定嘅質素嘅保證。咁多謝大家收睇肥師奶食住行嘅 YouTube 頻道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訂閱、留言、讚好、分享埋俾朋友啊，最緊要嚇。我哋有新片咧會自動通知你。我哋食埋啲嘢先啦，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